如果長期咳嘅人咧，一定要注意幾個問題。第一咧就係睇佢骨有冇寒。咁一般咧，如果寒氣有咧，喺條頸嗰度會出現嘅。咁我哋先同你摸一摸。好啊好啊。但我冇咳嘅喎。痰同咳都係兩者係互為因果。你而家摸落去咧，嗰條頸係寒嘅。係。骨同寒氣隱藏咗喺上面呢個地方，係凍冰冰啊！好，第一件事先。第二件事咧，我攝隻手落去摸一摸先。係。少少寒氣，但係又唔係好嚴重。我再同你聽下個肺。呢度冇咁實喎。係，我冇呢度，我感覺 feel 到入面冇咗咁嗰個實音消失咗。